早上好，晚上好。24小時都好。今日係小木屋嘅第2日嘅清晨。迎接我哋嘅係空氣清新，洗滌身體。哇！已經咁多人啦，嗰度唔知你睇唔睇到？嗰度已經圍住已經好多人噶咯喎。哇！呢度有門，呢度有1、2、1，前面有一個帳篷，呢度有一個帳篷，唔係木屋。呢度我哋一間，呢度一間，後邊有一間，都滿嘅，好旺，因為啱啱開始亂翻啦，跟住啲人出去路外嘅心，戶外嘅心都已經，哇！咁多人嘅，可能唔知搞結婚 party 定乜嘢啊？我哋一早起身，而家整個早餐吔下先。今日就係我哋個早餐，toast 即係有嘢芝士午餐肉，呢有個咖啡，我就飲咖啡，乖乖就飲蜜檸檬水。好，我們開吃，悠悠閒閒，又到中午開餐，煮咗個泡飯，整個泡飯，跟住整呢個咩？肥汁米線，跟住啲午餐肉咁啊，泡飯，跟住再整啲生菜喺上面。今個星期主打一個簡單，就唔好似以前咁整到咁多種類啦。有部隊鍋啊、火鍋啊就算啦。咁你食得簡單啲，最緊要係享受下大自然。睇我部車新車，呢個係我新車嘅第一次露營啊！哇，好邋遢，翻又要洗車啦。前邊就是帥，靈芝裝得好多嘢，差唔多好多嘢都裝晒入去啦，都唔使將第2個位拍低。跟住隔離。呢兩個可能去咗釣魚係嘛？哦，整嘢食，泡飯已經整好啦，而家就煮咗水，冷水落面先，煮8到10分鐘，跟住仲有啲醬料包、酸菜包，一陣間放落去。啱啱煮完個麵，而家煮呢個湯底酸汁。哇！煮完之後就會變成咁噶啦，仲有個響鈴咯。我按住個圖啊，我自己都加啲菜落去啊。最後整完應該同呢個，仲有我加咗午餐肉。哦，佢有豆芽㗎，可以係可以自己整啲豆芽，嗰個好香嘛。放咗未啊？嚇？火腿肉放咗啦，火腿肉放咗，加咗料。咁啊，流口水啦，而家喺度滾緊。今日落咗成日雨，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就毛毛雨咁啦。啱啱喺小木屋度睇咗成個下午球，哇！有條好大條魚。而家點個火，玩下火先，玩個火。工具已齊，點個火，感受下啲煙火氣息先。
啱啱燒咗2個糯米雞，而家試下用燒嘅食嘅糯米雞，睇下好唔好食先。有柴火味啊！有柴火糯米雞。咪開燈先。哇，好濃嘅荷葉香味喎，好濃嘅荷葉香味。烤咗啲荷葉食咩？食零食咯，好黐啊！試下。呢個唔係我哋嘅晚餐嚇，呢個只係晚餐時嘅下午茶 snack。好，要唔要啊？可以啊，好香啊嘛，荷葉香味。好嘅。好，我又開始食下午茶。食完個下午茶糯米雞嘅，繼續燒。我睇燒火。哇！呢幾嚿火勁，呢幾嚿木可能係啲當葉嗰啲實木啊。哇！燒咁耐，今日個火整得唔錯啊！燒火繼續，燒完火，燒埋你幾條火，跟住嘅話就一陣間入去煮餃子食。啲火已經玩完啦，燒晒啦，所有木都燒晒啦。而家開始煮晚餐，就簡單食個餃子，煮個餃子，跟住就差唔多啦。跟住仲有啲零食，今晚食完餃子就食零食，跟住就係咁啦。今日就係一個非常悠閒嘅一天，乖乖去洗菜。OK， 就洗啲菜。好，今日就係咁啦。早上好。晚上好。24小時都好。今日係小木屋嘅最後一日啦。跟住而家係早上8點半。嘅呢個 site 嘅話10點要退場。啱啱食完個早餐，哇咁大霧嘅，好似一個霧嘅牆咁樣，其實睇唔到對岸。Good morning。你隔離嗰兩隻狗。今日天氣好似好多霧，但係應該出太陽嘅話，啲霧就散啦。啱啱煮完個早餐，食早餐又係煎 toast 咖啡，跟住食完早餐就執嘢，執完嘢唞就撇返屋企。可以所有嘢清好晒，執晒啦 ，very good， 仲掃埋地，跟住填埋呢份表，交到去前台。今次嘅露營就完美又結束了。哦，依家仲要掉埋垃圾，出邊都冇邋遢，執晒垃圾，隔離都執啦，幾靚嘅環境。OK， 期待下一次嘅露營例行公事。露完營，跟住就嚟呢個機洗一洗車，關晒唔好。跟住而家就洗車，好邋遢啦部車，洗個咩嘟哦。今次係洗個最貴嗰個，又打蠟又洗乾淨啲。我係咁響我會整一啖皮殺劑㗎。因為我部車啲 sensor 係啊，因為洗車，因為啲 sensor 係咁喺度跳咯。好，噴水，希望洗乾淨啲啦。好似唔同咗喎部機，車下，以前唔係咁㗎。好似部機換咗喎，以前部機唔係咁㗎。嚇？噴水嗰個唔係咁噴㗎嘛？
車嗰啲 sensor 係咁響。吹氣吹乾部車，跟住再呢度做咩啊？最後一個抹乾淨，幫我抹乾部車。繼續啊！跟住我哋就去嗰度吸塵，跟住就結束呢個週末啦。下次見。